嚟到中山當然係不停咁樣食啦。除咗傳統嘅粵菜，中山最近都多咗好多融合菜館。尋日分享嗰間係近住中山北站嘅，今日就去咗另外嘅呢一間。工作日嘅食晏時間，人客都好多㗎。菜品嘅種類相當豐富。呢一餐雖然得3個人食，但係我哋想試多啲唔同嘅菜式，所以叫咗4個餸。上嚟中山玩咗幾日，有啲飽飽滯滯，所以叫咗啲清淡啲嘅，包括呢個清新爽口嘅荷塘月式、白花釀銀魚仔勝瓜。勝瓜上面嘅係蝦膠同埋銀魚仔，味道好鮮甜㗎。呢個係雲南扁豆蝦啫啫板筋，啲豬板筋好爽脆，用啫啫煲嘅形式上就好惹味啦。最後嚟多個上湯板南筋，食落感覺相當健康。佢仲送咗2個甜品，就係呢一個流沙香芒雪燕杯。我覺得呢度嘅出品真係幾好㗎，價錢都算公道。如果經過，你哋都去試下啦。